80，82歲。佢中意食甜嘢，但係咧最近佢急性心臟之後咧係唔可以食甜嘢，係啊，所以咧我拜神嗰啲糖啊，佢偷晒嚟食。啲糖點解唔見晒嘅？咁我又侵滿咯喎，點解又唔見嘅？有鬼啊！唔係，咁我見佢嗰啲糖紙喺度。哦，以前我哋成咗都上嚟㗎嘛。77年我大仔讀1年級俾你升。因為我老公打工嗰個時候婆咧就唔做，因為佢拆舊樓嚟嘅，拆咗重建。咁咧佢又80幾歲，咁咧佢就唔做。咁我老公喺嗰度做醫生嘅，咁係打工嘅。咁咧，咁佢個新抱話：你橫掂都係做呢行，我奶奶唔做，你就攞啲架撐上嚟自己做開咯。咁呢度咧2個部係打通嘅，3萬蚊。3000蚊，講錯，3000蚊，而家先係3萬，我搞錯下，3000蚊。咁我同業主講，我話我唔要2個鋪位，要1個。集佢到而家就8000蚊啦。係啦，下個月就3萬。係啦，3萬而家。咁係咪就係因為租金升咁係啦，冇錯多？，光榮退休。即係初上嚟咧，就即係鬧鬼嗰啲咁嘅嘢咯。即係又話鬼屋啊！我冇睇，不過咧有啲百厭嘅學生啊走入去咁先明喺在場講，因為佢有陰陽眼咁樣，佢睇到嘅。睇到啊？咁樣問佢，佢話佢哋而家呢度多唔多啊？佢話好多啊。佢話喺邊度啊？佢話嗱喺啲牆度黐住晒啲牆，或者屋頂上面。黐滿係咁樣，我一路聽一路好驚嘅，其實係晚黑喎，晚黑睇喎，嗰個電視，係，咁啊真係要拍㗎，咁咧翻唔準喎，佐治公園啊，咁咧佢話11點咧，你哋就唔好入去啦，咁咧有啲人入去打波㗎嘛，佢話又見到有啲喺度，咁咧真係驚啊，又真係而且咧。嗰陣時點解班人仔搭棚做戲咧？就係安撫佢哋咯。咁樣咧，可能就係咁樣年年燒雞啊、做戲啊咁噶。而家冇啦，而家要整地鐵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好多活動啊，即係有節日咁啊，梗係有拋街磚啊，咩嗰啲咁嘅遊戲咧，咁啊喺嗰度玩㗎。係呢幾年冇啦。條路太斜啊！我有一日入銀行跌親，哇跌親唔行啫。咁咧9幾年喎跌親，所以而家我已經覺得執咗。所以而家起電梯啦，好多人跌親啊！嗰陣時一檔係賣菜咁啊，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啊？兩邊賣菜嘅跌嗰條斜路啊，正解咯。係啊，咁啊呢又有鐵皮屋啊、扁擔片啊，好多㗎。不過而家全部97之後就冇啦，而家冇街邊嗰啲嘢，所以以前有大排檔啊，係啊，97之前有大排檔啊，其實條街好高興咁㗎，而家咧97之後冇啊，靜晒，係啊，所以呢個風氣已經唔同咗。其實有大排檔咧係影響個市面旺啲嘅，係好事嚟嘅，真㗎，因為咧大排檔亦都方便啲街坊。係咪啊？踢住拖鞋都可以去食，咁樣又行嘅，即係好方便嘅。其實大排檔係一個特色嚟嘅，因為咧佢係自己做、自己經營，佢整嘅嘢係好食嘅，佢用心整嘅，因為佢自己咁嘛，係咪啊？但係鋪頭咧有陣時你請廚師啊，請乜就變咗反而係冇大排檔咁出色。烏街咧，我初初搬上嚟咧，對面都未起樓，係。一個空地，即係生晒草啊咁樣，所以我成日都喺對面曬藥草。係啊，咁咧高樓大廈又未起，咁所以好多陽光曬藥材㗎。而家起晒高樓大廈咧，就陽光好少，人流啊而家旺咗，係車多咗，以前冇行咁大嘅車㗎，好少車行㗎。租金咧，其實咧進成風起咗之後，啲租金就真係開始升，樓都開始升，因為樓價咧，因為進成風
一起佢成1萬蚊尺，好犀利啊嘛！本來就700，就1萬嘅，咁你話係咪好犀利咧？所以咧而家就萬幾2萬，所以直頭係影響㗎。而家呢度附近啦，就起咗好多嗰啲高檔啲嘅食肆啦。係啊，因為咧就入邊蘭桂坊咁啊，而家好多有酒吧啊，有嗰個嗱，我隔離係燒烤啦，咁啊好多城市啦，即係以前係做賣嗰個咩啊膠片啊嘛，膠片啊，對面嗰啲城市啊全部膠片嚟㗎，因為一個老細啊嘛，隔離個咧就係做嗰個廣告啊，廣告噴油啊嘛，即係80年代啦，啲人投訴得滯咧，佢就要搬入工業大廈。投訴佢臭啊定係？梗係啦，噴油嗰啲油味啊！咁我哋當然啦係朋友嚟噶嘛，唔會投訴佢嘅。隔離嗰邊咧就係做整嗰個咩人捧啊、招牌啊，係咯，洗車都仲有，呢邊仲有洗衣鋪啊，就係咁啦。我結束光明退休啦，咁呢個高街係冇藥場嘅喎，我都會掛住街坊咯。咁樣所以佢就話：啊，第日會唔會嚟呢度啊？我話會，地鐵通咗就嚟多啲咯。啦啦。